嗱，我都話咗啦，打仗啦，打仗啦 ，war 啊！唉，話俾呢班友聽啦，俾得我揸邊就唔好成日煩住我。而家幫我哋揾緊錢啊 ，money，嘿！尋晚啊，成晚都餓足我哋成晚喎，咧而家就冇聲出嚟。唉，話俾佢哋聽啊！知唔知我而家幫我哋賺咗幾多10億啊？嘈咩啫？嘈，Don't disturb me！唉，真係嬲嬲地，費鬼事益佢啊！下鋪費事同佢哋合作啊！贏錢啊，拍晒膊頭啊！輸錢就扮晒大哥。No money, you no fan。我哋中國人最講義氣㗎，你班友冇鬼用。唉，同我哋咁玩啊，盞嘥氣，玩埋呢鋪啊，各走各路啦。下次唔好嗌我啊！你話我好鬼嬲啊！喂，老豆，老豆，好，得啦，掂，正，行啊！大家攞定紅背心入場睇，定係今日點死？個市咧今日就升硬㗎啦，睇下大家點樣發達法啊嗱！你個佬依家出兵啊，個市唔知會再冧幾多㗎。你記住3點鐘咧，幫我 fax 俾我個衰婆。喂，你估今日會升幾多咧？1萬點咧，我哋就4升1萬點。OK， 大家爽啲，出發。喂，大家心情係咪有些少緊張咁樣咧？大家可以放鬆少少。雖然今日我哋會贏得盡啲啫。嗱，話俾大家知，個市今日一定升㗎。嗱，買咗跌嘅，好轉翻買升啦嚇。OK， 出發。喂，及實啦，今日會上1萬點㗎嚇。喂，香港市啊，至少過1萬啊！好啦，大家醒神啦，入場啦，大旗即係開始啦嚇！博，你係咪知嘅事？喺呢個時候，你應該好好咁諗下點樣應付，唔係自己呃自己。我邊有自己呃自己？全世界都知道個市會跌啊！邊個市會跌？個市一定會升，會上1萬點會上。打親仗個市一定會冧。世界每日個市都會上，唔會跌，跌就只有死我。如果連我都冇信心嘅，就玩完。抽一隻啊！抽一隻啊嘛！我同你玩鋪鬥大，抽一隻。好，你抽隻傾，我抽隻大過你嘅食住你，我抽隻大過你嘅食住你，我抽隻煙嚟食住你。有啲嘢好奇怪㗎，你猛諗住佢係佢就係，你猛諗住佢係佢就係㗎啦。我相信今日係大奇蹟嘅，我相信今日個市會升。而家我就去抽隻煙，抽隻煙。各位，有好消息，今日股市會升，一定升，上到1萬點度啦！我諗，嗱，唔好話俾大家知啊，你要揸貨啊，入貨啊 ，OK， 好少有個機會㗎，升一定先，我向大家保證，一定升到上1萬點，揾錢最好機會，係嘛？揸貨啊，信我啊，我方錢博保證。嗱，阿叔，唔好話我唔關照你啊，嗱，嚇入貨啊，今日至少升到上1萬點㗎，揾錢好機會啊 ，OK， 多謝，1萬點，OK， 入貨 ，OK。嗱，記住啦，大家，我方展博向大家保證 ，OK， 1萬點，一定上到1萬點，一定 ，OK， 大家俾啲心機 ，OK。打仗啦！打仗啦！美國出咗兵啊！打仗啊！哎呀，哎，開戰啦！已經打仗啦！美國出咗兵啦！你今日死梗㗎啦！同我鬥嗰啲白痴嘅，頂佢個肺，死雞撐飯。你應該受咗，今日你就受曬佢。呢啲叫做報應啊！當正自己贏咗呃自己，你全家人啊最應該死就係你啊！你仲凍喺度做乜嘢啊？好似升啊，升啊，一定升你死！我升你條命啊！我頂你個肺啊！你以為你咩啊？啊！你死雞撐飯蓋啊你！我喐你全家一波過！呢個死仔你話！全家死晒！一波過！我幫手嚇，幫你4隻蟹，4個仔，一波過！我唔使等開始，我而家就生咗你，我而家就生咗你，一波過！4個仔，我嚟死啊！我嚟一齊死，一定係全部死晒，4個仔，你講我生你講咁姐，保證，你一定要你死，80歲啊！全家走啦，走啦，你自己食飯。
啲嘢錢都跌800啦。今日個市睇嚟都係冧㗎，又唔知有幾多人跳樓啊！醒定啲啊，大家。我塊板咪壞咗啊！你試試佢，買多5張碟。大旗即日，幾好啊！哎呀，我塊板咪壞咗啊！我哋食咗屎啊！嚇，牛晒咁樣，你喐下得唔得啊？頂你個肺啫！哎，哇！塊板喐啦！哇！冇聲啦，收幾次唔使死啊！冇理由嘅，塊板摔咗，冇理由嘅，冇理由會升嘅，打仗喎點會咁㗎？有人喺塊板度做手腳，老豆定啲嚟，回光返照，一定回光返照，冇理由嘅，點會咁㗎？唔係升！喂，收高峰啊！聽講韋家成咧瘋狂掃貨啊！韋家成臨時召開記者招待會，宣布大力支持股票市場。喂，蝦妹啊，幾文啊？阿文啊，你知唔知股票狂升啊？唔知啊。哎呀，咩你好似咩都唔知㗎。阿博叫我阿爸買跌啊，咁阿博都可能會買跌，阿博可能會輸晒㗎。你知唔知佢咩辦法啊？阿文啊，我真係唔知啊。我唔同你講，有的士啊。喂。暴力日漸增加之下，企圖收緊難民尋求政治庇護嘅權利。預計屆時會有10萬人參加。除較早前韋家成召開記者會，宣布大力支持股票活動之外，港股亦因受到港府宣布考慮動用外匯基金及中資企業銀行全力支持嘅利好消息影響之下，作大幅度飆升。司機啊，用邊條路冇咁塞㗎？幫我兜啊，幫我兜，總之最快出到去聯交所，唔該你啊！點啊？點啊？穩定發展，咁香港嘅經濟繁榮就會受到一定程度嘅影響。我絕對支持香港，亦都睇好香港，希望大家對香港繼續保持信心。而股票隨即受到牽動，我哋公司咧對於香港未來嘅經濟發展都非常之有信心。我相信各
個個集團咧都會支持香港嘅經濟嘅。點樣先至會舉翻個市落去？我哋有幾多嘢賣出去？全部賣晒佢，賣上去，沽貨，沽貨。咁多位，我哋推高位置，收貨。對於最近咧，本港嘅股票活動咧，港府係密切注視㗎啦，同埋港府係絕對支持所有有建設性嘅股票市場活動。喺5分鐘之前，美國一枚導彈順利擊毀目標，將總統府炸毀。三軍司令已經向聯合國投降，要求停戰。呢一場戰爭歷時只係5小時，而停戰嘅消息又再度刺激本港股市上升。而股市由今日開市到依家已經急升咗2800點。點啊你啊？老大，John Otis揾你。跌翻嚟，我唔會輸，我咁好打電話叫嗰兩個司機開架車嚟接我哋。打電話叫司機啊！黃仔 call 西財，叫佢哋帶啲人過嚟。嚟 call 班意大利佬，同佢哋單聲先。起身啦！坐喺度做咩啊？打電話叫救兵啊！我喺度等死啊！
老豆，冇人聽電話，個司機唔知佢喺邊度啊！老豆啊，個意大利佬熄咗電話啊！阿財嗰度都冇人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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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再打過啦！試下打大啲。點解啲保安今日唔嚟嘅？連清潔阿嬸都唔嚟清場咩？嚇！全世界都死晒咁，周圍都冇人聽電話。平時我大哥大嘈呢巴閉嘅，今日連響都唔響下。老豆啊，今次真係大鑊，我諗我今次就一定有事發生。冇事嘅，嚟試下打俾嗰班有錢仔，嗰班二世祖啊！平時成日同我打高爾夫球，幾好傾啊！睇下幫唔幫到手快啲。老豆啊，我哋識㗎，電話簿有嘅，全部打過晒，全部都冇人聽啊！打電話俾肥鵬，叫佢哋大班差佬嚟綁一綁佢。老豆，冇用㗎，冇用，冇用，冇用，你先至冇用啊！我哋大家撐硬落去，你咧，你攤喺度，咁就真係冇用啊！我哋個個都希望大家團結一致，殺條條路出去。你喺度踢爆，你做大家都唔幫翻晒，諗下，而家點啫？而家好似老豆害咗你咁樣，有咩咁緊要啊？乜嘢都冇，有乜所謂啊？我哋唔係未試過噶嘛，我哋咪將從頭嚟過。而家唔係乜都冇啊！而家我哋爭人爭100幾億啊！仲有一半係爭緊意大利佬同哥倫比亞嗰班大佬㗎，唔係話爭銀行錢，宣佈破產就解決到咁簡單㗎。有咩咁複雜啊？知道咪擺上台拆掂佢，唔係咁冇義氣啊！有福就同鄉，有禍我哋當晒啊！喂，即刻落去睇下兩個司機啊，去咗邊度啊？而家就算俾你揾到個司機又點啫？嚇！而家俾你 call 到晒啲人啊，通晒啲電話，咁又點喎？嚇！個司機嚟到將架車門口，或者1、2、3衝出去。飆晒上車，咁以後唔通就乜事都冇咩？唔係嘅，而家出面好多人喺度做緊嘢㗎。係呢幾年我哋好運，揾到好多錢，但都得罪好多人㗎。而家唔係話講冧友啊，唔係話講搭馬。而家係鬥邊個錢多㗎咋？我哋串得起，冇人敢喐我哋，係俾我哋啲錢咋？我哋一見底啊！啲差佬、意大利佬、哥倫比亞班毒販、紐約嗰個John，仲有幾日個堂口等緊冧我哋嘅老豆。咁大鑊嘅咩？你睇下你，你睇下你，出嚟啊！你睇下你啊！你睇
讀咗7年醫啊！仲有阿黃啊，佢好辛苦捱到個律師牌翻嚟㗎，而家乜都冇晒啊！